你啲班打唔好，可能背後有一個色素加速器啊！有啲班打2次就打清㗎啦。點解你面上一班打極都難搞，好反覆，甚至打完更差呢？好多人以為打班最重要睇下部機有幾勁啊！打班嗰位技術水平有幾好，但我話你知啊，係唔止呢兩樣嘢嘅。如果你係普通嘅色班，例如雀班，揾部靚機做好防曬，的確係比較易清嘅。但係如果你啲棘手嘅色班，例如荷爾蒙班呢類型咁複雜嘅色班呢，只靠部機同埋個人技術呢，係絕對唔夠嘅，因為荷爾蒙班背後呢，除咗要做好基本嘅防曬之外呢，其實仲牽涉咗好多你個人嘅生活習慣嘅，例如你係咪成日接觸啲高熱力環境啦？最近生活壓力大唔大啦？睡眠質素好唔好啦？護膚程序有冇出錯啊？甚至連飲食同生活環境呢都有關係嘅喎。呢啲呢就係色素加速器啦。如果你背後呢啲嘅色素加速器一直都冇停過，就算我哋用幾百萬嘅嘢幫你打，用再好嘅人才，呢啲班都係打極好反覆，甚至可能更差嘅。呢個就係點解我哋Lydomus處理棘手色班呢，從來都唔係你嚟到我哋一開機就直接幫你打班咁簡單嘅。而我哋嘅團隊呢，就好似偵探咁樣，幫你從起居飲食，幫你揾出點解你啲班咁難搞嘅真正原因。因為真正嘅專業去班戰術必須要雙管齊下，一邊靠我哋，另一邊呢協助你導致日常刺激色素嘅原因。如果你啲班一直反覆困擾你，歡迎預約上嚟，等我哋幫你做一個深度嘅了解，睇下你啲班點解一直咁難搞。